後發唔使驚，遲來先上岸。Hello，咁多位，歡迎嚟到 Winch 嘅分析頻道。復活節4日假期過後呢，市場平穩啟動，延續上升走勢。如果你對後市個方向呢，你感到疑慮，不妨耐心啲睇完呢條片，相信我嘅分析觀點可以幫助到你。覺得有價值嘅話呢，就記住撳個追蹤掣啦，就可以及時嘅接收到我嘅更新以及直播消息啦。喺分析之前呢，就等我哋快速嘅跟蹤我哋目前嘅一個持倉狀況首先係我哋嘅2096康基醫療我哋嘅成本價係7.7毫4，咁今日係已經企爆咗嘅，係咪就可以到我哋呢個通道嘅上沿啊？咁而家目前係浮盈嘅目前係以浮盈12%嘅。咁我哋而家改成藍線，目前係浮盈12%嘅。咁後續嘅目標呢？目標係睇到幾多目標係睇到9蚊左右嘅。咁大致嘅目標係9.03蚊左右。咁我哋如果聽日我哋再關注一下，睇下2096後續嘅走勢能否快速嘅突破9.03蚊如果佢可以快速嘅突破，咁佢上方嘅空間就會非常可觀啦。但係我哋先保守估計，咁係唔係佢已經到達咗之前嘅一個平台啦？咁目前我哋12%嘅一個利潤已經達到咗啦。以我哋7.7毫4嘅一個成本嚟講呢，目前係已經達到咗12%嘅一個收益嘅。咁我哋而家就係咪我哋有足夠嘅安全點啦。進可攻退可守，咁我哋先睇9.03蚊，我哋嘅目標係希望可以達到16.77% 嘅。咁如果到咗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減半倉，咁剩低嘅半倉我哋就可以長期持有啦。咁目前今日嘅收益唔錯，係咪已經有一個12%嘅收益？咁我哋先繼續持倉，觀望佢後續嘅一個走勢。咁另外一檔呢，700 700以我哋430蚊嘅成本，目前浮盈係7.36% 嘅。咁我哋唔只有700係咪仲有邊個68484亦即是我哋嘅 UB 牛，騰訊嘅 UB 牛都係浮盈嘅。咁目前佢嘅開價係開到255嘅，咁行情係略有延遲。咁我哋以我哋0.20嘅成本係浮盈幾多目前係浮盈一個15.45% 嘅。仲有呢，仲有我哋嘅9888啦，百度集團，因為我哋之前係咪有加倉過正股咁我哋目前嘅正股嘅持倉成本已經到咗79嘅79左右嘅。咁我哋以79嘅持倉成本呢，現價係浮盈3.59% 嘅。咁恭喜大家，我哋目前所有港股嘅總體利潤情況已經到咗38.4% 嘅，咁係一個總嘅收益。咁後續嘅收益會幾多？我哋持續關注。我認為利潤會不斷咁擴大嘅。咁38.4係我哋嘅持倉收益，仲要計邊個仲要計我哋9997噶嘛？我哋9997之前有9%嘅收益，9.24% 嘅收益係咪再加上9.24%，咁我哋總體嘅收益已經有47.64，接近50% 嘅一個總收益啦。咁係咪是否有幫助到各位各位自行考慮。我哋之後 Winch 嘅頻道都會有更多我哋嘅直播率較高嘅機會分享俾到各位。咁大家可以點一個關注嘅，唔好錯過之後機會嘅分享啦。OK， 咁我哋嚟睇大市啦。咁繼續嚟睇邊個嚟睇恒指。恒指方面呢，今日小幅低開之後呢，繼續延續一個上升嘅走勢嘅，多頭嘅力度係不改嘅。咁恒指期貨上面，我哋可以更加嘅清晰嘅可以睇到多頭對於行情嘅一個掌控力度嘅。點解咁講？我哋睇之前。喺上個禮拜嘅節目度，我係咪有教過各位點解去睇多軍嘅力度？咁係1944以及20854呢兩個價錢，我哋拉一條線出嚟，咁就係下方嘅青色線。我哋可以睇恒指期貨今日係咩情況各位係咪一踩到條青線就即刻反彈？係咪咁說明咩說明多軍對於防守嘅
呢條價格走勢，防守力度係非常強嘅，防守嘅態度係非常明確嘅。咁我哋入場嘅喺上個禮拜喺底部呢個位置溝嘅貨啊，以及我哋喺19802入嘅底倉，係唔係可以點啊？可以跟隨多頭主力繼續嘅淡定持有。我哋之前佈局嘅持倉係咪應該更加有信心先啱呢？我哋可以點？我哋可以耐心嘅等待恒指回補上方嘅一個缺口。咁目前仲有幾多空間啊？恒指指數仲有4% 以上嘅空間。咁我哋正股呢，指數都有4% 以上嘅空間啦。咁正股嘅空間肯定會更大。咁我哋拭目以待。咁我哋總體嘅持倉利潤超過50甚至80，我覺得應該都係有機率嘅。咁我哋繼續持倉 ，keep patient， 保持耐心就可以啦。咁美股方面呢，標普方面呢，首先係點啊？上個禮拜收市前就我哋之前啦，上個禮拜晚黑仲有一日啊嘛，一日開市佢係跌穿咗5219.3嘅一個防守嘅，呢個係比較弱勢嘅信號啦。咁跌穿咗5219.3，跟住呢會喺咗0.618嘅位置5117.1獲得咗一個支持，但係呢，佢嘅下跌嘅路徑已經形成咗啦。點解話佢嘅下跌路徑已經形成咗啊？係因為佢嘅平台呢一條藍線佢係移動嘅，佢係移動嘅，佢而家要移動到呢個位置，呢個水位。點解？因為個平台佢跌破咗平台到下一個平台，係咁樣嘅。咁佢嘅下跌路徑已經形成，我哋點啊？我哋客觀嘅咁跟隨就可以噶啦。咁我哋按照預定嘅一個計劃，我哋唔使再等到佢回到559.4啦。我哋而家按照預定嘅計劃係關注嘅正股。佢如果正股合適嘅話呢，我哋喺合適嘅位置打入淡倉做 put 就可以啦。因為美股比預想中嘅要弱，佢嘅走勢，佢之前回補，因為佢可以到559.4，但係都冇。佢嘅平台不斷咁突破平台向下，咁佢就形成咗點啊？一個下跌路徑。咁我哋應該點做？我哋應該逢高開盤。呢個下跌路徑形成咗，我咪教過各位啊，佢會咁圍繞住呢個路徑咁波動，直到一個力度去破壞佢。咁喺佢破壞之前，我哋係咪客觀嘅咁跟隨呢條藍色嘅下跌路徑，我哋去做 put 就可以啦。咁我哋一個整體策略係點啊？港股方面呢，之前嘅策略係繼續加倉，咁已經係咪加完啦？等待之下行情。咁而家節後啦，我哋就耐心咁揸貨就可以啦。耐心揸貨，等待恒指到達目標位置。咩位置啊？各位係咪上方嘅個缺口啊？22897.7啊！我哋等待22897.7，等待指數繼續向上，恒指繼續向上。咁到達22897.7啦，咁到咗呢個位置啦，我哋再考慮減倉，或者佢快速突破，我哋考慮做對沖都係可以嘅。呢個到咗22897.7，我哋再做下一步嘅一個部署。目前嚟講，要做嘅係點啊？就係揸實手頭嘅貨，揸貨就可以噶啦。咁美股呢？咁我哋而家要揾嘅機會喺邊度？喺美股喺美股。咁邊一檔美股？咁我哋而家關注正股，有信號啦就入場打 put。咁我哋嘅交易策略係咩？咁我哋港股，我哋嘅700。我哋嘅9888百度集團，我哋嘅2096先聲藥業，以及我哋嘅68484騰訊 UB56牛，我哋都繼續持倉。9997可以隨時關注，目前嚟講應該係冇咩機會，因為反彈得比較大。我哋冇喺6蚊5毫子執翻貨，冇所謂，唔可惜，因為我哋已經贏過9% 啦嘛，咁冇所謂啦，執唔翻都冇計噶，行情唔配合。但係我哋已經贏完啦嘛，我哋耐心嘅等待下一檔嘅機會就可以啦。咁主要係今日嘅重點係邊個？美股嘅一個策略。美股首先係我哋一個 SPR 啦，係咪 SPR 係咪已經到咗咩啊？33蚊8毫子衝高回落啦，係咪滿足我哋嘅信號啦？咁
做唔做 put 呢？可以做 put 啊，就可以入場做 put 啦。咁今晚就可以考慮入場，呢個係 SPR。另外再加多一檔美股嘅關注，邊一檔 DNN 丹尼斯礦業啦。咁 DNN 我哋同樣可以加入關注嘅。咁 DNN 丹尼斯礦業可以喺咩位置入場？1.3毫子附近衝高回落，1.3毫子附近衝高回落。我哋呢個位置今晚如果佢喺呢個位置承受壓力向下，咁大家可以 put 嘅，就可以 put 嘅啦。OK， 咁今日嘅內容呢，我哋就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嘅支持，記住撳個追蹤掣啦！你嘅支持係我持續出片嘅動力。咁都希望今日嘅內容可以俾到你參考。同時，我係5點鐘都會有對於行情嘅一個復盤嘅直播咧，都歡迎大家入嚟同我吹水交流。都恭喜大家上個禮拜有加倉嘅，我哋持有利潤，我哋愉快咁揸貨持倉。咁我哋繼續第2日嘅部署啦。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各位，拜拜，我哋下期見。